你隻右手咧個問題係點畫得好開咯。可能你唔識咯呢樣嘢，係啦。你唔識呢樣嘢好大鑊咯。隻手指唔係我手指冇你哋咁靈活㗎。唔係啊，你知我做咩㗎？我食指無名指打㗎。我個係。咩？打開 FB Flip 啊嘛。係啊，所以我好啲嘅，嗰啲闊。我呢手就兩支眼狂咩咯。我知啊，可以嘅啦。唔係佢兩指譜嚟嘅，但係鉗咯，佢啲最 generic 嘅四指眼鉗啊！我想試下追交叉個 IT 咯。我以前係咁話佢 Horde Song 嘅 game， 但係我突然識睇 App Store 啊。都唔會佢最差得。我呢隻 game 都揾幾個鋪嘅。覺得 A 交叉用錯好大。係啊 iPad 啊，屌你老味！我攞 iPad 應該打唔到，因為我係呢個我成日都學呢啲咁嘅數字我唔到。係啊，呢個就係問題咯。我唔會攞嚟打。佢逼你改晒成個習慣啊！我想講。冇嘢有過咗啦。係咯，我玩到 App Store 啊，而交叉。是啊。我啲 App Store 係 her 㗎。都煩。通常成。咩啊？係會 punish Up Store Pay 啊，係咪 punish？ Yes.